坐未？坐先，我睇啱啱先。坐好。呢個成餅個，你中唔中意？我要攞第二個俾你。係咯，你咪俾佢試一試先嘅。雞肉咧？雞肉呢個熱啊？你唔中意？洋葱嚟㗎啊！唔該，幫手食。你等先快啲到，我食唔到飯㗎。咩啊？做咩啊？唔啱咩啊？撈咗佢啦，咁樣撈咗佢啦，就唔覺㗎啦。甜甜嘅呢個汁，咩飯？撈咗佢。啊！你個汁甜甜嘅喎。我想食蝦。食蝦啊 ？OK。好似煮嗰個茄汁蝦，你又唔中意食？快啲啲，快啲啲。哎呦！啊，翻嚟3月幾，一段正路嗰度。要邊個啊？咁撞到 Alice， 跟住再撞到。唔驚啊，小毛朋友嚟㗎嘛。係咪寶？係食蝦㗎。好彩我都煎咗好多隻。諗住呢個可能佢唔啱食。頭先大聲去呢度買包袋蝦翻俾佢。佢喺攞啲蝦嚟滗啲飯一齊食，跟住淨食咗蝦，啲飯冇攞落去，係咪寶？呢個攬住煎嗰個，再加鹽。如果食啊！蝦。你食啲飯先啦，你淨食蝦冇食過飯喎，因為啲肉又冇食到。唔得啊！你食一個肉㗎，我剪細個肉俾你食。雞翼好滑㗎喎。雞髀肉嚟㗎，食到應該。啊！邊個啊？No，寶寶。冇，我都冇食。嚇？冇。有。啱先咪撈蝦水咯。你要蝦係咪啊？唔使錢啦。你食啲飯先啦，冇食過飯。我有飯。呢度啊？啲菜都要食喎，寶。呢度啦嚇。我俾蝦你哋食晒，你乜都唔食，跟住。犀利。你。頭先有冇答人哋你叫咩名啊？咁一路行去個話題就淨係得。啊！我英文名啊！我英文名啊！叫咩名啊？叫咩名啊？佢講唔出。邊個問啊？好。
哇！好彩我有落蝦添。等陣先。出街喎，吊腳喎，天天嗰啲粉豆腐，好味。白雪雪，執翻上嚟啦！誒跌跌跌跌跌，我想要食雞蛋。哦，有啊。真係。角色嗰度之後有冇？食到嘅，好腍㗎啲菜，啱啱煮到好腍㗎啲菜。誒，唔咁多錢，開始。你咪笑，我對住 V 啊，我去睇下。好大飯喎，好犀利喎！咁大飯嘅。得唔得㗎？得啲。呢個蝦度，呢個蝦。快高腳。因為我11點半啊，約咗睇醫生。聽日啊？係喎，聽日喎。所以午餐你處理佢。我唔煮啦。你又睇醫院？係啊，睇咗最後一次啦。我唔睇你。嚇？點樣實佢哋？你姐姐翻嚟啊？一齊去，跟住趕唔切食嘢。頭先玩咗下面嗰個遊樂場嘅。邊個？出咗啦。下邊邊個？出咗完。唔知。打機。出完試下先。唔係打機。我冇行過路，就坐喺上面。要飛係嘛？頭先落去有冇行過路啊？咩唔夠肚餓？我覺得啲洋葱好食喎，我哋唔中意食。係咪一步都冇行過？仲好多雪頭添，遲咗好多雪頭。你咁啊？你咁食洋葱嚟啊？我而家咁食洋葱。爸爸咧？我唔敢啊！洋葱好恐怖啊，媽咪！你咁啊？咁啊，我食俾你睇，點解咁？犀利喎！3嚿雞扒我都食實。我可以食炸雞。咁咪食蝦啫係咪啊？要唔要蛋同菜㗎？呢度都大把菜都未食佢。係咯，你少食蛋。食不啦？我買咗啦。我想要食蝦，我想要啲食得。再食啲啊！即係佢中意食嗰啲蝦係嗰啲急凍蝦，即係嗰種急凍蝦同你新鮮嗰啲蝦嘅 texture 係好唔同嘅。我煮飯唔同呀。係，真係個 texture 係會同埋急凍蝦咧，對佢好。或者彈牙咁樣，佢好似彈風，佢膠膠地啊，黃黃地嘅。係啊，如果真係剝，即係好似上次嗰啲茄汁蝦咧，咪老豆啲仲唔食㗎？老豆上次見到咁，即係唔會食到好多隻咯。可能上次翻去都食到2隻都食到。即係如果下次真係可能整嗰啲蝦就慢慢急凍蝦食。急凍啲味要爽嗰啲。仲要唔使剝蝦殼添。飽啦，好
我唔中意啲蝦殼嗰啲。你有搣過咩？有冇落地睇喎？冇落過去睇。生改。咁啊，爸。OK。睇下咯。佢會放低嗰隻時間先。我睇唔到添，我要整食。好。寫。寫。每一天我都想見你，你做個好雞雞。要晒我！冇味。係啊，佢真係唔甜喎。都中意甜啲嗰啲。係啊。飲晒佢嘅。食飯啦你。一上。嚇？我唔會走。咩嘢啊？食飯啦！你攞筆啖飯食先，搞幾耐？飯喺個兜。你唔玩啦，寫先。好多飯未食喎，你師兄。唔好玩啦，食嘢先，唔該。OK，take it。得啦。我切呢個啦。呢個咩嘅？呢個咩嘅？食 apple。呢個咩啊？食 apple。呢個咧？打蘋果。兩個都係蘋果嚟喎。兩個都係蘋果嚟喎。咁邊個係 big，邊個係 small 啊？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咧什麼？ ？OK。邊個係 green，邊個係 red 啊？red。呢個係咩啊？對。呢個咧會。 ？OK。好，請你食蘋果好冇？呢個。咩啊？你想食邊個蘋果？想食大定細？我食大。我試下先。但係長好長。講多次。係好長。我先好長。斷咗，好難㗎，好長。今日嗰個芒果布甸好唔好食啊？係，我都想食，下次可唔可以攞個俾我食？係咪啊？你翻學校先有得食。你翻學咪得咯，你拎俾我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你翻學㗎嘛，所以你拎俾我咯。Yes，好嘛？我都未食你啲俾你嘅。你唔拎走拎出嚟咯，袋喺書包度咯，係咪啊？得啦，唔好篤啦。我幫你撈埋佢。咁細個㗎？好大嘅啲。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叫蘋果 BB 係咪啊？我擺到應該得食。我係四個啲。嗯？我係食麵。我想要食雞蛋。我食雞蛋。擺到佢啊！啱先。你都未食俾我。咁你食完飯？得啦 ，OK。紫菜咧，紫菜都未開嘅。紫菜未開。媽媽，紫
先。我要食小菜，一個小菜，一個小菜。食啊！你唔食得晒嗰咁多啊？媽咪食啊！我食一個。食吧，媽咪食啊！係，媽咪食。啊，濕咗，唔好食濕個紫菜。得。我想食多啲藥餸喎。抌咗咯，要先抌。你食得？食翻去抌啫嘛。下次啦，呢度。有少少洋葱。食啊！我唔食，我唔食。我唔食啊！你飲咁？咁咪打飲，我唔要。你飲咁啊？咩啊？我想飲咁食呢個。我又驚，我怕，我唔想食啊！你食啦。你飲咁啦。我驚，我驚。黃寶幫我唔該。你勇敢啊！因為你係叫人勇敢，你自己唔勇敢。食啊！快啲食啊！唔好周圍摸隻手。又係你餵洋葱頭先。都係講字。媽咪，係。想幾時食咖喱？再見面，你等一個禮拜。我都想你，你做個好乖乖。唔係啊，你不如玩多次先啊！不如玩多一次先嘔。嘔。媽咪。唔好玩住先，食埋啲啊！有食一塊俾你，睇埋一啖先。吞咗未先？吞咗先食。未吞，擺度先。俾你食，吞下先食。OK。食啊！食啊！我不要整個。食。食到啦。所以而家就嗌你留翻少少蘋果，我聽日整個。好多蘋果去雪櫃啊！食好多蘋果。好鹹啊！可能你好煩咯。咁我食啦。唔想。
跟住行。啲啦，幾耐啊？紅白地。食到8點喎，你好正喎。紅白地。誒？我呢個特價鋪頭賣，有500億個群。咩哇！成人或者9歲以上兒童，9歲以上就食㗎啦。飯後服用效果更佳。食飯啦，黃寶。邊個？得一，不如直接擺落口度啦。食幾耐啊？你食晒先可以打機嘅喎，陣間。我扮眼瞓啊，成日都係咯。點解4至8歲就去食呢啲嘢咁黐線？睇呢度有幾多先？哦，咩1粒喎？哇！好少啫喎，食咁靚做咩啊？我發 package 我點解啊？為咗整個盒大啲，要整咁多，咁都晾住個盒。我發 package。係咪因為好多嘢要打落去？你自己食㗎？咩啊？你唔係你咩啊？你一齊食㗎你？一齊食咩啊？呢個咯。唔係佢食咩？無啦啦食咩先得講？擺完咯。咁細嘅食。擺完㗎。我試下咪企喺度得。等佢食嘢啦，搞啲搞路。吞咗我自己不多啖飯啦。1個月嘅份量啊！哇！陰公。啊！咩嚟？佢雞唔該。咩啊？一頭大。你吞飯啦！哇，手好慢喎，你而家餐餐都8點啦，師兄。你想啲飯黐住晒上面。你一食。唔得，食一啖先。頭先你食住，一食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冇，你數真啲。你數錯咗，我唔俾玩 iPad 啦。講幾多個？ 1、2、3、4。OK，食嘢。兜住個下面全部都係啲就係咁樣冇話，你再唔食快啲，我就攞你嗰個紫菜㗎。我攞完一個紫菜剩翻幾多支？知唔知啊？就拎其他時候再數啦。我你再唔食我就拎走你嗰個紫菜，知唔知道啊？你拎走紫菜剩翻幾多個啊？佢拎走一個，係咪啊？拎走咗你。我唔係好明你個笑點喺邊。佢識拎走一個。嗱，你再唔食飯，我拎走你㗎啦，拎走一個㗎啦，拎走一個㗎，拎走一個剩翻幾多個啊3個。好嘢。咁我拎走佢啦。係啊，好搞啦，快啲啦。食減數喎。如果我拎走2個咧，剩翻幾多個啊？我拎走2個，剩翻幾多個啊？1個。OK。我拎走2個，剩翻1個。我拎走2個咯喎，1個，拎走2個，剩翻幾多個啊2個。咁咪1個。兜嗰度咧，下面咧永遠都係掂起份。今日你想咩啊？食咩講？今日呢個餸好唔好食啊？都唔好食，都冇乜邊餐好食係嘛？今日呢個菜唔好食咩？媽媽煮到啲菜好爛㗎喎。咁將佢踢佢冇講咩事出嚟。邊個啊？死日就可以即刻有用㗎啦咩？冇啊！遲早咁食㗎嘛。驚佢。上次我食完屙鎖鏈絲喎，食得咗我出血喎。要食西梅啊嘛，西梅我都可以屙鎖鏈絲喎。我唔係想屙鎖鏈絲，個窿。你
你有隻手攞開，好細嘅啫喎。完整嘅一個窿大。你係咪補咗嗰啲牙跟住甩咗啊？應該唔係喎，我覺得唔係，我唔知，我都唔知。之前嗰度有冇補牙齒？唔知啊？嚇！好驚喎，唔知呢件事。你幫佢刮乾淨啲咁。以前冇呢個問題喎，點解你會掃住呢個嘢啊？個個都要食㗎。我想咁我瞓覺陣間唔打機啦，咁即係唔攰啦。咁你食啦，食晒佢先啦。我食咗好多蛋啊，都話唔夠攰，好似冇排飽。但係翻嚟今日又早起身，都要出曬汗。我手邊個印親？咩印親啊？係咪一張親啊？食啦，都吞咗啦，食一啖飯中間要講唔知幾多句嘢。拔頭髮。剪頭髮。幫你剪啦，不如爸爸。又掉落去你個頭，爸爸幫你剪好嘛？我爸爸剪頭髮好靚嘅喎，剪到好似披花披咁樣樣㗎，係嘛？係嘛？邊有佢舒服？係我同佢講，不如剪舒下而家頭髮啦，好舒服喎，好嘛？剪到舒下咁樣啦。嗱，我翻嚟，你有媽咪㗎嘛？咁慘啊！剪到舒下咁樣啦。媽咪。媽咪同舒下一樣。係。食啦，再食下一啖。好快啦，得翻4-5啖啫嘛，係咪啊？咩聲？今晚嚟跑步係咪？係咪學跑步啊？你聽日跑步？你啊？羨慕得幾唔係，咁如果你落雨喎，好似都。冇所謂㗎。冇所謂。冇所謂。落雨又唔會咩嘅。我哋而家儲咗好多，儲滿咗好多圖教啦已經。我儲滿咗戲園啦，森林啦。咁你過咗咪冇得交換翻嚟喎？咁邊個交換？冇得交換，呢個呢入邊冇得交換。巴士站啦，風車站完咗啦。拉麵店都仲完咗啦。咁儲咗圖鑑咁有冇攞出去玩㗎？冇得玩。咁擺咗。齋儲。嚇？幫佢刮乾淨啲，3個咯。唔該晒。平時搭火車。火車幾時搭火車啊？係咪你搭巴士啊？係咪嚟？你刮乾淨咗啊？咁未食嗰啖先慢慢講。冇嘢咬，有嘢咬嘅咩？有啲咩咬啊入邊？呢㗎。腍嘅喎啲雞蛋，菜都係腍嘅喎，洋葱都係腍嘅喎。再見面要等一個禮拜，每一天我都想你。做個好乖乖。咪做個乖乖。咪做個好乖乖。乖乖嘅。乖乖乖乖乖乖。Yes。乖乖乖。呢首歌冇人識嘅，學校應該。要嗌貓。嗌5號，要跑去第2度。要嗌5號，要跑去第2度。係咪啊？係咁唱。你食嘅先啦。你食嘅先。我邊個去別走？我嗰個車就好似不是係卡停車。唔食得，再加我唔食走。咁你自己處理，自己唔好。
自己個嘴巴嚟自己處理。爸爸，你講緊嘢。媽咪，我平時搭媽咪嘅車，所以你買架車俾我玩，買咩車俾你玩？買個火車，買部火車俾你玩，發咗達好要，最大啲。要發達先得。啲啊，食埋飯。喂，瞓咗啦。媽媽，媽咪，你講嘢得嚟，你都吞咗啖飯啊！哎唷，你咪好似豆豆咁樣將你掉落出去門口度食飯啊？啊！你想唔想嘗試下？世界級鎖菌技術，確保活性乳酸菌直達腸道，500億乳酸菌。個眼毛，我打雞呀！你想咩？我一齊打雞啊，係咪啊？因為我就食嘢啦。嚇？我就未食嘢嘅。你咁快食完嘅？食咗咯。嚇？你食多次啊？你扮食啊？你咁樣我食緊啊！跟住啦，跟住我得多啖啦。得啦，我不會啊！你擺落口度，我擺落口度。唔該。你喺邊度？你邊個嚟㗎？嚇？你邊個嚟㗎？冇啦，食完啦，剩翻一啖啫。你哋睇咯。真係食啊！係啊，都得嘅。有冇踢跑步？總之得幾心講買幾次啊？真係擺到。收啦收啦咁樣，呢個做咩？喂！好喂！1、2、3、4、蘋果、紫菜，自己食。三啊！而家變咗三啊！而家係三，我做得啱喎，啱喎。嗯？我說1、2、3喎。2喎，2喎。Yes。係一個，一個，一個。而家係1喎，而變咗1喎，而家係咪啊？1個。Yes。
好食咩？好鹹啊！係咯，唔好食啦，食蘋果啦。呢又食，好多講字，又話鹹嘅，又話鹹嘅。我想要打機。食完嘢先，沖涼先。食嘢喎。嗯？食嘢喎。沖涼啦。你要學英文字啊嘛，係咪啊？食啊！嗯。食先啊！仲有3個，食唔食得晒？有一個嘅。得陣啦。媽咪，係你呢個咩啊？咩啊？我蝦有咩啊？係話？咩啊？我想見到蝦。食完未？仲有一個。要唔要？要唔要？食唔食？咁食我食㗎啦，呢個細蘋果嚟嘅喎，呢個細蘋果嚟嘅喎，係咪唔同㗎啲味道？係咪唔同啊？係咪唔同啊？咁食唔食啊？慢慢食，慢慢咬。哇！食晒。你哋唔明，你哋我啦，你哋得啦，我哋明。你食唔食啊？好大個。咁走啦，拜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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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條尾。